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嘅 A Grade 美食團啊！我哋又嚟到呢個日本特輯。今集呢，我同大家介紹好多正嘢啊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咁啊，第一間呢，就大家都識噶啦 Japado， 日本人開嘅。咁啊，我諗都有10幾20年歷史啦，都幾特別嘅。其實係日本冇嘅嘢嚟嘅。咁啊，係用啲日本傳統嘅嘢食啦，咁啊加埋呢個 hot dog，就整咗啲好過癮嘅嘢食出嚟。每一款咧都幾有特色嘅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嘅。其實我咧如果可以嘅話，喺佐緊住咧，就我覺得我會成日食嘅。咁我哋嗌咗一個芝麻奶昔，出奇地好飲喎。本來以為佢淨係呢個熱狗出名嘅啫，但係咧個奶昔咧係有芝麻香啦，跟住同埋如果你飲過奶昔咧都知，如果凍得滯咧會硬晒，好難啜噶嘛。佢又啱啱好喎，即係嗰個我諗可能加啲 cream 啦，咁啊亦都冇話凍到啜唔到。咁另外咧，我嗌咗一個 yakisoba 嘅呢個 hot dog 啊，咁啊即係呢個炒麵嘅 hot dog。嗰個炒麵咧就有照頭，跟住有分明。咁同埋真係似喺大阪食到嗰種，咁同埋你留意呢，佢好多店員其實都係請翻日本人，咁所以都幾正宗。咁另外仲有呢，就係佢薯條之外嘅選擇呢，就係呢個炸雞啊。個炸雞呢亦都出奇地好食，唔係話好 juicy 嗰種嘅，但係呢就香口，同埋呢就十分之熱辣辣啊！見到出晒煙，咁啊，我覺得大家可以呢，都嗌下試下呢個炸雞，其實唔錯嘅，唔使要成日都淨係嗌薯條咁樣樣。咁佢個炸雞呢，其實都真係幾好食。我覺得大家如果係翻工喺 Japado 附近呢，都不妨食多幾次，即係我覺得好食過 Tim Horton 好多。咁啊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去咗呢個 Burnaby 嘅呢個 food court。咁啊另外呢，又係有呢個 Japado 同埋呢一個天飯啊 Tendon 啊。咁啊，估唔到原來溫哥華呢度都有啲咁似香港嘅地方啊！即係因為我好耐之前嚟過咧，就已經係 Richmond 嘅啫。咁啊，好似停留咗喺80-90年代咁。咁啊，呢個 food court 就咩都有啦，燒臘又有啊，pizza 都有。咁啊，住 Burnaby 的人有福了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都係再食呢個 Japado 啊！我見既然都有啲掛住日本，就一於咧嚟個炒麵加呢個牛肉飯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因為上次嗰個奶昔好飲啊，所以嗌到個抹茶奶昔。咁我自己覺得就抹茶奶昔啊冇芝麻咁好飲嘅。咁同埋咧呢一個 yakisoba 加牛肉炒飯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唔需要試啦，亦都冇即係思鄉嘅話頂住檔都仲得。但係咪好食咧？即係未去到日本，即係普通街頭街邊，你如果去築地啊咁嗰啲地方，其實都街邊都好好食噶啦嘛。咁啊呢個麵係比較乾身嘅，跟住嗰個飯咧就濕得滯，我覺得即係好奇怪。咁啊嗰個抹茶嘅奶昔咧就爭咁啲，即係個抹茶香唔夠濃啊。咁好在我哋咧同一日咧都嗌咗呢一個Tendon啊。咁天婦羅嘅飯其實我哋係睇有個網紅介紹嘅，係咪話好好食？又亦都唔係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失望。咁啊，有呢個天婦羅啦、炸蝦啦、有蛋嘅飯啦，仲有個麻婆豆腐。咁啊，中華料理啦，即係簡單啲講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最中意食嘅醃漬嘅菜啊。先嚟試口飯先啦，當然要咬口呢個醃漬嘅菜。飯咧就好有兆頭嘅。咁啊，再試個天婦羅啦。個天婦羅咧，哇，真係有啲失望。就比較腍啦、油身啦。咁大家如果自己屋企有煮過天婦羅咧，都知係整得好食嘅天婦羅咧，都幾花功夫。咁個粉不能太厚啦，仲要懟落個冰水度，咁啊染上啲粉咧，咁佢先至夠脆口嘅。咁好在佢嗰個麻婆豆腐咧，又出奇地有驚喜啊！我自己又幾中意嘅。咁啊唔係啲中式四川嗰隻，係日式中華料理嗰隻。咁啊個蛋咧都 OK。大家見到個流汁嘅，咁之後咧，我哋食呢一間嘅拉麵 Konotori 啊，咁啊，我覺得呢間咧都幾出色嘅，大家係可以去試，亦都可以去食。本人咧對拉麵咧都頗有研究，亦都幾中意食拉麵，咁所以咧呢一間咧我十分之推薦。
入到去呢個環境呢，其實你會以為自己係去咗六本木嗰啲高級餐廳咁嘅，又有個吧台啦，跟住佢個牆身呢，就係啲清水石屎，仲有一個好得意嘅霓虹燈，咁啊個公仔個頭頂呢，有隻雞雞咁樣嘅，咁啊佢 menu 呢唔多選擇嘅，咁啊最主要都係唔同嘅湯底嘅拉麵啦，咁啊我自己係中意飲啤酒，咁當然又要嗌支啤酒。佢呢個雞白湯拉麵呢，個雞白湯佢打起個泡呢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係十分之濃郁嘅。食落飲落呢係好香嘅雞湯味，咁同埋呢，嗰啲麵呢係冇鹼水味，有嚼頭，配埋嗰個雞白湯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即係如果你要計呢，我最好味嘅始終係香港中上環有一間。跟住呢，就係我覺得係呢一間嘅，之後呢，先係有一間我喺大阪試過嘅雞白湯拉麵。如果嚟呢間呢，大家記得食呢個雞白湯。我每次嚟親呢，都係依家食雞白湯嘅啫。咁啊，佢啲雞呢，好神奇地呢，係啲雞胸肉嚟嘅，咁但係已經熬到呢，係十分之腍啊。咁啊，日本叉燒就冇乜特別啦，都係好 typical 嘅嗰啲味道。個湯連埋個麵呢，飲埋就啱啱好啦。咁啊，我哋咧仲嗌咗另一個鹽拉麵啊。咁啊，佢啲木耳咧就非常之好味嘅。咁大家如果對拉麵有研究咧，都知啦。日本嘅話咧，最多人食嘅咧係鹽拉麵，其次咧係醬油，之後先係豬骨湯，再之後咧先至有機會嚟到呢個雞白湯。咁啊，所以食一間拉麵好唔好食呢？如果佢主打鹽嘅話呢，咁大家就要試下啦。咁啊，香港人口味又未必特別中意鹽嘅。咁我自己呢，食呢一個鹽拉麵呢，都覺得冇乜話特別好味。咁啊，鹹咗啲啦。咁啊，個湯其實就比較單一啊，冇乜好大嘅變化。個麵呢，麵身都 OK 嘅，亦都係冇鹼水味。嗰個木耳呢，係十分之好味。咁但係咧，你問我會唔會再食咧？我未必會再嗌啦。清新少少嘅口感啦。咁啊，夏天好熱好濕嘅話咧，就好啱食嘅。咁但係溫哥華呢度乾同埋又唔係特別熱，所以咧就唔會特別覺得爽嘅。咁反而呢個1664咧飲落去咧就十分之爽啦。咩天氣都爽。咁由於係好好食嘅關係啊，我哋又會再翻去食啦。咁我哋再嗌呢，就係嗌咗一個豉油湯拉麵啊。咁啊，同時間我都嗌咗雞白湯嘅，但係呢，就豉油湯呢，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，醬油拉麵呢都可以唔需要試啦。其實佢最好食呢都係個雞白湯。如果2、3、4、5個人去嘅話呢，全部嗌雞白湯得噶啦，唔需要 share。因為其他咧都唔會令到你特別感興趣嘅，咁嗰個雞咧都係一如既往嘅好味嘅都，咁啊腍啦，已經炆到係軟腍腍咁樣，明明雞胸肉，但係咧個口感咧就係好綿嘅，我都未試過咁綿嘅雞啊，即係鞋嘅，但係就係綿嘅，即係唔會令到你唔中意，係都幾好味嘅一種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口感嚟，我諗我未試過喺第二個地方食過呢一種綿得嚟鞋，但係又好味嘅雞胸肉。咁啊，仲補多 shot 就係呢個雞白湯嘅拉麵啦，一如既往啊，食完再食，再食再食同再食，仲有一個味腐蛋啊，即係阿芝芝奇嘅呢個雞蛋，哇，睇下逼出嚟啊，好似去翻日本咁啊！自己屋企整咧都唔係話特別難嘅，但係食得呢啲要係成套連埋個拉麵連埋個湯底咧，咁先至過癮。我覺得最後一間咧，我覺得非常非常之好食啊！大家一定要試，就係呢個 Soika Japanese Restaurant， 即係 Soika 咧，即係呢個西瓜餐廳。佢係一種我可以話係新派嘅日本菜嚟嘅，你見到入邊裝修咧都唔係話一睇就知係日本菜，似有啲昭和特色啊，嗰啲咩契茶店啊咁樣嘅，即係日本嗰啲咖啡屋。咁啊，先嚟一個炸嘅呢個粟米啦，咁佢呢個粟米餅咧，每一粒咧都粒粒分明，咁啊亦都咧充滿呢個牛油嘅香味。
我唔知呢一個係邊個地方嘅特色菜啦，唔知係咪咩廣島啊、長崎嗰啲。如果有哈日又中意日本又認識日本嘅朋友呢，就記得喺下邊留言話我聽啦。我都好想知咧，如果去日本食翻呢一件嘢呢，我應該去邊度食？咁之後我哋仲嗌咗一個海膽汁蟹肉三文魚子烏冬啊。咁啊，其實係用一個意粉嘅做法啦，咁去整個汁再加個烏冬嘅。佢個烏冬咧外邊綿入邊彈，就同意粉咧嗰個感覺好唔同啊！咁我覺得咧，我以後咧都可以試下咁樣去用意粉嘅汁去整烏冬。另外咧，佢個蟹肉咧係好甜嘅，亦都蟹味夠濃。咁同埋個三文魚子其實就錯唔到去邊噶啦。咁個汁咧其實都好味嘅，但係咧我唔知點解咧就冇乜呢個海膽味。可能因為海膽受熱咧，嗰啲香氣會揮發。咁我覺得呢個係美中不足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overall係好味嘅。咁之後我哋仲嗌咗一個牛肉飯啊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係一個半生嘅牛肉啦，跟住個飯咧係好似類似吉野家嗰啲咁嘅牛肉汁嘅飯啊。個飯咧粒粒分明，有汁香味好味。個牛肉哇不得了，我唔知道啲牛肉邊度嚟嘅，應該就唔係應該啦，一定唔係加拿大牛啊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非常之腍軟身彈牙。佢唔係嗰種日本嗰啲咩 A5 和牛嗰啲咧，好多脂肪嗰隻，但係咧就有牛味重，外邊咧就香脆，入邊咧就軟，味道話入口即溶嗰種鬆快啊！但係我本人咧就特別中意啲咧有嚼頭嘅牛，咁但係咧就唔係加拿大嗰啲好似咬車胎咁嘅牛。同埋你睇下個蛋係整得好有心嘅，將佢篤穿撈埋落嚿牛度，哇！懟入口滑溜溜。又有牛香，外邊又脆，嚼落又有汁，不得了。所以西瓜呢間咁嘅日本餐廳，大家記得一定要試下。咁啊，佢西瓜餐廳咧，我見佢咧應該仲有其他即係姊妹集團啊，唔知佢旗下嘅其他餐廳嘅，我自己就未試過。如果有朋友試過咧，記得話俾我聽，等我到時去試下。咁啊，都多謝大家咧，就喺我哋度留言啦。咁嚟緊咧，我會再試多啲唔同嘅日本餐廳，然之後咧再拍俾大家睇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拜拜。